咁啊，各位記者朋友，大家好啦。咁啊，較早前咧，警方就喺網上咧見到有人呼籲咧，就叫其他人咧就到金鐘一帶咧就集合，計劃佔據主要嘅幹道嘅。咁喺今晚大概夜晚7:30左右啦，就有為數大概5至6名戴口罩嘅男子咧，就不負責任咁樣衝咗出去外下角道嘅西行線，並企圖佔據呢一個嘅主要幹道。咁啊，當時咧現場嘅警察咧就企圖阻止。咁呢幾位男子咧隨即就作出反抗，並對我哋嘅警察同事咧作出推撞。咁喺警告無效之後咧，我哋有一位嘅同事咧就使用咗胡椒噴劑，就射向呢幾位男子嘅方向。咁最後咧，呢幾位衝出馬路嘅男子咧就向咗金鐘道方向逃去。警方嚴厲譴責此等不負責任嘅行為。咁樣唔單止係漠視咗佢哋嘅安全，亦係對其他遊行人士，以致到道路使用者係造成危險嘅。對於此等嘅行為咧，警方係絕不姑息，並會嚴肅跟進。由於遊行嘅終點啦，即係政府總部，而家已經非常擠迫。咁基於安全嘅考慮咧，警方就呼籲而家喺終點嘅遊行人士應該和平有序咁離開政府總部，以騰出空間，俾喺較後邊嘅遊行人士咧到達政府總部嘅。而警方咧亦已經向主辦單位咧就要求佢哋向遊行人士作出呼籲，希望遊行人士可以有秩序咁離開終點。另外，較早前亦有遊行人士企圖阻塞同埋呼籲其他人士一齊去阻塞遊行嘅通道，呢啲行為亦都係不負責任嘅。唔單止阻礙咗較後位置而家未到終點嘅遊行人士，亦都係引起咗一啲公眾安全嘅問題。咁警方咧喺度予以譴責，並呼籲所有遊行人士聽從警方嘅指示，和平有序咁完成今日嘅遊行嘅。唔該曬各位。